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審視條路哥倫分部第3季第8次雙週回報，我係微樹。咁個雙週呢，都係好順利咁完成咗第3季第4集嘅餘下內容。咁今個雙週呢，係興建咗3個新車站嘅，咁我而家逐個介紹啦。咁第一個站就係恒川站啦。咁其實第3季第4集嘅所有內容已經喺有中嘅時候講過啦，不過呢，可能有內容少少遺留嘅。我哋喺雙週回報嘅時候再講一講啦。咁恒川站呢，佢就係一個地底車站啦，佢就係一個南部走廊同埋呢個嘅冰沙線嘅鐵路站。咁冰沙線就唔係我嘅，係 PH547嘅。咁我哋而家係順利行呢個車站啦。咁呢個聽到都好空蕩蕩嘅，冇位去起一啲新設施啦。然之後就喺個側式月台啦，南部走廊嗰邊，咁就2個升降機係連接，同兩個火車梯連接翻南部走廊嘅各個月台嘅。咁呢個站設計都用翻一個加高式嘅一啲加高，即係半圓頂，然之後亦都用咗一個 frame blocks 嘅方法啦。我之前預約咗嘅時候冇講到嘅，我呢個站係用咗 frame blocks 嘅水嘅方法，咁你加個水湧落去嘅啫。咁而再下一層月台就係冰沙線月台啦。咁冰沙線嘅月台呢，就係3、4個月台都係側式月台嚟嘅，咁設計同上面都大同小異啦。咁冰沙線係會去翻上一集講嘅江華希站嗰邊嘅。咁而江華希站由呢個站開始到海信神殿站呢2個站之間嘅路嘅都由我起嘅。咁你循例大家睇一睇啦。咁啊唔翻嚟㗎啦陣間。咁就係一個落去嘅隧道啦。之後就轉彎，不過係一個比較深嘅海底隧道嚟嘅。係啦。然後就喺呢個位上返去，咁呢個位就係上幾次雙週回報嘅時候嚟江華希站嘅時候嘅呢個嘅鐵路路軌，咁我而家就返嚟江華希站咁樣嘅，係啦，就咁樣。咁恒川站大致上都係咁樣啦。咁呢個站就係板泉同永愛嘅分界線，咁呢個站其實就屬於永愛區㗎啦。咁下一站就係紫田，咁紫田呢，就係都係一個地面車站啦。咁喺南部走廊入邊呢，第2個地面車站嚟嘅。咁第一個係咩站呢？就係冷泉灣站。咁呢個周圍呢個係南部走廊比較稀客嘅一個比較稀少嘅車站啦。呢個站就用一個紫樹嘅顏色去整啦，就係木頭跟住加樹葉加白色，之後白色頂。咁我見到呢個頂起得幾靚，所以我就喺地底加個大堂咁樣啦，就唔係高架加大堂啦。咁唔去影響佢嘅美感啦。咁呢個大堂都係由一個車站商店嘅。咁而呢個出口比較有意思嘅地方就在於呢，佢可以通往兩邊，即係佢出閘，無論係邊個出閘都可以通往兩邊出口嘅。咁中間有條通道啦，佢連接翻兩邊嘅非閘區嘅，係啦，就係咁樣。而2個嘅出口都係比較近地面，所以先用斜坡去做，好就係咁啦。咁而中間就月台側線啦，咁頭先同恒川站都一樣啦。咁呢個站嘅命名呢，就係因為已經講過啦，喺上早嘅時候。咁我可以打去其實仲要睇翻啦。咁我就喺度講一講，就係一對就係我出發一對成員嘅曾經嘅一對情侶嚟嘅係。咁呢邊紫田就係男方啦，咁下一站美岳就係女方嘅象徵。咁我成個站嚟到都係女方嘅。咁我哋嚟有一座車站美岳站啦。咁美岳站呢，就係一個南部走廊單線站，暫時嚟講係。咁南部走廊呢個位係得一道色月台啦，淨係差唔多粉紅色啦。咁都係對應翻呢個 Melody 呢個嘅稱號啦。咁畫咗隻 Melody 喺度啦，但係一啲都唔似，係一啲都唔似。咁就車站大堂就設喺地面啦，而下低有一個下層側月台嘅，佢就屬於伊麗線嘅。咁因為伊麗線嘅路係暫時未喺呢個車站度加站啦。亦都係以伊麗線呢一段嘅速度係行160公里每小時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唔開放呢個月台俾公眾嘅。係啦。咁講翻呢個啦，咁呢個站開始係有站間傳送嘅。咁我哋可以打 Walk Melody 去到呢個站啦。係啦。咁我哋而家都開始配置翻站間傳送啦。咁呢個我哋陣間會詳細再講。咁係啦，呢個站因為有伊麗線月台嘅緣故，所以呢個站南部走廊係3、4月台。而因為暫時嚟講，呢個站係未係一個轉乘站，所以準急行列車係暫時唔停呢個站嘅。係啦，咁急行列車呢，頭先講翻急列車啦。咁急行列車係由呢個嘅黐麥村至到去美岳站呢一段係可以行到180公里每小時嘅，係全車最快啦。咁呢個嘅入咗嘅時候都講過㗎啦。
好，咁我哋去到最後一個站啦。咁今集新增嘅3個車站都講晒㗎啦。咁我哋而家去sorry，今日雙週新增嘅3個車站都講晒。咁我而家就係講一啲改用嘅車站啦。第一個車站就會係愛神谷。咁愛神谷呢個站呢，加入站間傳送啦。咁站間傳送之餘就加啲指示牌啦。就呢個1號月台、5號月台呢個位置，咁就加翻咗。本身有得1號月台嘅，咁加翻5號月台啦，就標示翻南部走廊同埋5號月台嘅位置嘅。咁見到呢個月台上高啦，月台嘅上高嘅位置都有去標示翻南部走廊嘅路標啦，見到南部走廊嘅指示。咁呢個站改動都唔係特別大啦。咁南部走廊呢個位都係相比上次嚟嘅時候加咗咗月台幕門嘅。咁另一個改動嘅車站就係梨園站。咁梨園站都係同愛神谷站相似嘅改動啦。咁就係增加咗一個月台幕門，係啦，就咁嘅啫，冇啦。好，咁第3個改動嘅車站就係冷泉灣站。咁冷泉灣站呢個站呢，就一早已經改咗啦，啲車唔係由我修改嘅，而係由紅狼即係川南 F 修改嘅。咁就係喺呢個雙週匯報出之前嘅幾日啦，20就呢個嘅6月12號。咁國王線就由泉水站拉長2個站去路邊浦站，中途經過呢個嘅冷泉灣站。咁我哋而家睇下冷泉灣站一啲佈置嘅上面嘅改變啦。咁首先就係紅狼佢哋因為我起咗一條新嘅樓梯去呢個大堂，因為佢借咗一條扶手電梯去佢嘅月台嗰度嘅。得唔得？得嘅。咁佢呢個月台就係喺底啦，咁用翻佢自己嘅宗教慶典嘅。咁而南部走廊嘅月台亦都有新增一組嘅樓梯去落翻去呢個國王寺月台啦。而升降機都有做一個適配嘅，咁就有將佢延伸咗落去第7月台嘅，係啦。咁呢個位都加翻一個標誌先。係啦。咁除此之外，呢個站都冇乜改變，加啲指示牌咁樣咯。同埋出面嗰個站咧，由沈鐵嘅獨佔車站變成咗呢個北即天津地鐵 mod 嘅呢個車站橫幅。我可以 show 埋其他路線嘅。好啦，咁就咁就所有改動車站都講完啦。咁今個雙週除咗改動車站之外呢，亦都有升級啲車站嘅。咁我哋為部分車站呢，新增咗呢個嘅站間傳送節點啦。咁站間傳送節點係可以喺呢個 server 入邊可以由私服成員或者以上嘅階級人士使用嘅。咁最嘅使用方法就係打 warp 啦。然之後揾翻呢個嘅喺呢個列表入邊揾翻個車站啦。咁目前呢，有幾個車站嘅係配置咗站間傳送嘅，除咗頭先嘅美岳站同埋呢個嘅愛神谷站之外啦，市中咁揾翻就係首先由頭講下市中心總站啦，就升緊咗啦。之後就係輔島站啦、鳳凰城檢查站、水泉澳檢查站同埋沈田站都有嘅。咁咪逐個講啦。市中心嘅呢個嘅站傳送節點位於東區嘅高架部分，高架月台即係加泰城嘅大堂啦。係啦，咁就連接住C 出口嘅，同埋 A 出口嘅，B 出口嘅係。之後就輔島站就位於大堂比較入嘅位置啦。咁呢個站比較空咗 level 啦，所以就擺個站喺上度都冇所謂啦。同埋呢個站離市區比較遠，我覺得都係需要喺第一批嘅時候就裝上站間傳送嘅。咁之後就係水泉澳。咁水泉澳佢就位於 B 出口隔離嘅，係啦。因為始終一個大站，所以都係需要站間傳送嘅。咁呢個站都係咁有啲部分嘅站傳送喺閘區入邊。部分站就坐喺閘區出面，
即係非集區嘅位置，咁就視乎緊呢個站嘅中央位置究竟有冇位俾我擺呢嚿嘢啦。係啦，咁先見到我哋市中心同埋輔道都係集區入邊啦，而好似我嘅集區出面嘅，咁呢都係唯一一個集區出面嘅啦。今次新增嘅係啦，咁之後就係鳳凰城。咁鳳凰城咧就佢位於下層大堂，即是新增擴建部分大堂嘅呢個即係天鳳線、中鐵線同埋蘇管線嘅大堂個位置，就位於中間嘅，係啦。咁呢個咁 TB 過嚟就可以直接落去搭蘇管線、中鐵線同埋天鳳線嘅。咁仲有一個嘅站間傳送就位於沈田站。咁呢個站都係唯一一個設於南城市嘅站間傳送嘅第一批入邊。我覺得個比較需要啦，因為始終離呢個沈田都比較遠嘅。咁對於私服成員嚟講，可能佢哋唔需要坐太多車。咁普通成員嘅話，請大家自己探索呢個 server 啦嚇。咁沈田站就位於車行嘅正中間啦，咁就係個升降機隔離嘅，係啦。咁呢個可以成日沈田支線啦。下低有沈田支線嘅大堂嘅月台啦，我未同大家講過嘅，咁順便俾大家睇埋啦。咁呢個站呢個好耐之前嘅事嚟嘅。跟住就係上高嘅部分啦，都係冇改過嘅，係啦，就咁嘅。好，咁今個商周除咗車站興建之外，同埋站傳咗之外，都冇乜改動噶啦。咁就都係冇商店租出啦，冇廣告牌租出啦，係啦。咁希望大家入嚟我哋 server 嘅時候，可以租下廣告牌，租下商店咁樣啦。咁我都要做下交下數嘅，係啦。咁都係嗰句啦，我哋 server 將會喺6月11號呢個重大日子4週年嘅重大日子去開放噶啦。咁大家可以喺呢個條片入邊嘅 description 簡介入邊去進入我哋 Discord server。咁6月11號嘅時候，如果你有持有正版賬戶嘅話，你就可以進入我哋 server 噶啦。咁下個雙週我哋就會開始籌備第3季第5集嘅內容啦，亦都會增加更多嘅站間傳送節點嘅。但係至於啲所有嘅內容都係等到視乎公開化，所有工作做完之後先至會繼續嘅，係啦。好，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緊嚟除咗 share 嘅 follow 沈鐵專頁，記得入 Discord server，即係我哋江南城市鐵路城市伺服器嚟遊覽沈鐵嘅車站同路線。我係美樹，我哋開 share 日再見。